Hello，我係 White Realm， 喺香港嘅球體關節人形作家。我第一次對人形產生興趣，係因為一套漫畫《薔薇少女》，嗰啲角色嘅造型、性格塑造、細節，完全打開咗我對公仔嘅興趣。點解一個唔係真人嘅存在，可以有靈魂？後來，我發現比起去演繹一個角色，更想親手創造一個生命，一個由黏土、陶瓷、神韻一筆一筆雕出嚟嘅人形。佢哋唔一定要有故事，唔需要解釋，因為靚本身就係理由。對我嚟講，創作人形係一種對美感同存在嘅執着，介乎寫實與幻想之間，揾到一種自然、真實、令人信服嘅平衡。而人形真正嘅歷史，其實比你我想象中更悠久。今次，我想同你一齊行返轉頭，去睇下球體關節人形、藝術人形點樣一步步發展到今日。你知唔知道，早喺幾百年前，已經有陶瓷人形係用嚟展示時裝。佢哋唔係玩具，而係貴婦用嚟學穿搭嘅時尚模特兒。最早嘅 fashion doll 可以追溯到16至17世紀歐洲，特別係法國。嗰陣時，巴黎啲裁縫會用人形示範新款衫，仲會送去外國俾貴族睇，等佢哋照辦煮碗。有啲人仲話佢哋係行動版時尚雜誌。去到19世紀，陶瓷開始普及，法國出現咗兩大超靚嘅 fashion doll 品牌 GUMO 同 BRU。佢哋做出嚟啲娃娃會用真髮，有珠寶，有帽子，連內衣都做齊晒，係貴族少女嘅典範。材料除咗陶瓷之外，其實仲會用到木材同金屬。身體部分會用皮革加縫引嚟製作，以 BRU 為例，腳嘅部分大腿係金屬，小腿同腳趾分開做兩個部分都係木材。最得意嘅係陶瓷嘅部分會係頭同雙手，每個型號唔同大細都會有數字嚟區分。你可能以為9號嘅頭會係配返9號嘅手，其實唔係，當時嘅人唔係好在意，只要好睇就得。你以為 fashion doll 只係玩具，其實唔係，佢哋多數俾上流社會少女使用，學穿衫、學禮儀、學做一個所謂完美女性，亦有啲家庭用嚟炫耀地位、送禮用。19世紀嘅工匠做得越嚟越精緻，甚至有可以轉頭屈手嘅設計，叫做 POUPE dead mode。呢啲人形開始唔單止係模特兒，仲開始被收藏、被欣賞，變成一種美學載體。到咗19世紀，德國、法國大量生產陶瓷人形，最出名就係 Bisque doll。無光面陶瓷有種似皮膚嘅質感，當中又有一種圓圓眼大大頭嘅 Gouli doll， 好搞笑，表情豐富。而德國嘅 KM Reinhardt 更做出一啲好擬真、有表情變化嘅娃娃頭帽。呢啲娃娃唔再淨係展現時裝，而係開始有角色感，越來越接近真正嘅小人兒。而關節位開始出現簡單設計，可以屈手腳，為日後球體關節人形鋪路。去到20世紀，美國就出咗一個超級紅嘅角色 Shirley Temple。因為電影紅，佢嘅形象被大量生產，轉做膠製娃娃，唔易爛，方便大規模銷售。而娃娃就係咁，由藝術工藝變成玩具，開始走向普及化。但亦有人開始唔滿意咁標準化、咁商品化嘅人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啲藝術家開始探索一種新形式，用球體關節設計，讓人形可以做出自然嘅動作，有表情、有姿態，甚至可以帶出一啲信息。球體關節嘅設計唔只係方便擺 pose， 更係一種打破人體限制嘅方法。Hans Bellmer 就係第一個以球體關節人形做作品嘅藝術家。1930年代佢喺納粹德國統治下，極度唔滿意官方對女性純潔、健康嘅審美標準。佢做咗一個可以拆開、重組、打破比例嘅娃娃，並用攝影記錄佢扭曲身體嘅姿勢。你可以話佢係用人形去抗議、去挑戰權威，甚至去講慾望。你可能覺得啲作品睇落唔太舒服，因為好真實，令人思考人究竟係咩。
呢種思想對球體人形嚟講非常關鍵。去到1970年代，日本藝術家四谷西蒙將球體人形推到另一層次，受西方影響亦加入日本傳統人形技術，用膠、陶瓷同布混合整人形。最出名係佢啲人形都有死亡氣息，好靜、好白，好似冇生命。佢話人形係死與美之間嘅中介，呢種風格亦成為日本後來球體人形文化嘅基礎。繼四谷西蒙之後，日本出現咗好多唔同風格嘅代表作家，天野和丹、小月姫、吉田遼等等。喺90年代之後，雖然廠牌 BJD 開始流行，但另一方面，有一班創作人開始用黏土、陶瓷、紙黏土等材料，親手製作獨一無二嘅人形。呢啲人形無量產、無標準比例，每一隻都係創作者對人嘅想象，無論係寫實、幻想、異形，甚至殘缺或者抽象，創作人形變成一種好個人化嘅藝術語言。有啲創作人形甚至唔可以活動，冇球體，但佢哋仍然傳承咗人形作為表達嘅精神。正正因為佢哋唔完美、唔商業，先至真正講到人嘅本質。作為一個人形創作者，我一路都被呢種人形吸引住。我覺得創作人形唔係因為要講一個故事，唔需要講解啲乜嘢創作理念，而係因為我中意整，單純中意就已經足夠。我追求嘅係靚，而靚唔需要解釋。每一個面型、神情、身體線條，我都希望佢哋有靈魂、有神韻。我最在意就係嗰種介乎真人同插畫之間嗰條線。太擬真會失去味道，太幻想又會太膠失真。嗰個中間位係最難捉，但亦係最吸引我去雕嘅地方，不斷想再進步。而對稱好重要，唔係100%機械咁對，而係要做到似一個人。有少少偏差，但你望落去係自然，係真實。呢啲細節就係我日復日不斷想雕人形嘅原因。睇返成個歷史，球體關節人形由時裝 model 走到政治抗爭，再去到死亡美學，最後變成我哋身邊嘅創作夥伴。佢哋見證住人類對身體、身份、慾望嘅思考，係藝術史入面一個獨特存在。無論你係玩開 BJD 定係第一次認識，都希望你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可以重新諗下，原來一個人形公仔嘅背後，真係可以講一個屬於人嘅故事。藝術人形常常被誤解為恐怖、詭異，可能你會覺得公仔好恐怖，望住佢會發噩夢，又或者覺得佢夜晚自己會屈。我明白每個人對美感都有自己嘅感受，但請記住，喺你講出一句話之前，面前呢一件作品係一對手一筆一筆花上好多時間雕出嚟嘅成果。每一個關節、每一隻手指、每一對眼都裝載住創作者嘅時間、經驗同埋情感。佢哋唔係恐怖嘅東西，而係一種靜靜地存在、等待被理解嘅靈魂。所以如果你唔明，唔緊要，只要你尊重就已經好夠。下次你見到一隻公仔，唔需要中意，唔需要認同，但請留一點空間去尊重創作本身。而家係 AI 盛行嘅年代，一張圖、一隻手、一個人形，幾秒鐘就可以生成出嚟。但真正動手去做一件作品，唔係為咗速度，而係為咗過程入面嘅觸感、堅持、磨練。用手雕出嚟，佢會記得你每一下力度，你當時嘅情感，同埋你眼中想要嘅靈。機器可以複製外表，但抄唔到一個創作者嘅執着。喺呢個咁方便咁快嘅時代，慢慢做反而成為一種抵抗，一種價值。所以我一直選擇用手去做，就算要俾人花更多時間，都要留下雙手嘅痕跡。唔知大家過往或者未來有冇機會接觸創作人形，又或者過往對公仔一直有種距離感，甚至抗拒。希望你睇完呢段片可以開始理解，點解有人願意花幾個月甚至幾年時間去雕一個頭，去雕一個關節，
去燒一層有藥。原來公仔唔一定係玩具，佢可以係作品，係信念，係一個創作者內心嘅延伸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希望你會重新定義一下你眼中嘅人形係乜嘢。佢唔一定要可愛，唔一定要討人喜歡，但佢值得被尊重，因為佢係一雙手，一段時間，一份靈魂嘅結晶。喺未來，我會拍更多關於人形製作、審美、公仔相關知識，甚嘅拍攝過程，用雙手記錄一個藝術人形師點樣一步一步將靈魂灌注落一件作品。有興趣嘅你記得訂閱，唔好錯過我哋之後嘅創作旅程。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